之後先發現原來咁嘅啫喎。一條。哎呦，咁嘅喎。哎呀，有一個女好在一佢俾翻一個咁樣嘅喎，有盤菜食嘅喎，最平598啫喎。豉油雞、白切雞、發財豬手、羊鰻魚，最貴就1388，又有鮑魚又成咁咯。咁即是話咁樣我一攞起，淨係講未計交通費啊，就係9蚊雞， 8蚊下一隻。啲嘢多到食唔晒，每一樣咧都係夾少少，就正如好似啱開席嘅時候我所講。如果咧你要等老人家起晒喎，好難嘅。大家好啊！今日係大年初2，咁啊又嚟到做好女婿的好日子啦嚇！咁啊而家咧已經係點半鐘噶啦。咁啊我哋通常咧初2翻去老婆屋企嗰邊咧，都係夜晚食飯嘅。咁啊如果一路有跟開我頻道嘅觀眾都知道啦，好多張台，好似唔知8張台定6張台嘅。咁大魚大肉啊，好好食嗰種啦嚇，而且性價比極高嘅。即使係新年都係咁話噶啦。咁但係翻去之前咧，肯定係要再買一啲米啊、油啊、鹽啊，唔係鹽唔使啊嚇，米啊、油啊、蘋果咁嘅。咁啊，因為有揸車過嚟吉之島咧，停車係非常方便。咁啊，所以通常我哋都會嚟金沙洲呢個吉之島嚟大採購嘅。呢個時間咧已經差唔多2點啊，1點半嘅。我哋咧係仲未食午飯㗎，通常過年都係咁噶啦。朝頭早啊食個包咁啊，頂一頂肚，然之後就外出㗎啦。通常咧過農曆新年咧都會有幾樣嘢係唔記得嘅。第一個就係唔記得上一次係幾時食嘢啦，唔記得今日食咗幾多次嘢啦，同埋唔記得一啲比較疏堂嘅親戚係點叫㗎啦。尤其呢幾年疫情啊，唔認得個樣啊嘛，同埋又會唔記得今日係星期幾啦，但係會記得今日係初幾㗎喎。咁我記得嘅今日係大年初2，吉之島呢度好多嘢食㗎喎。呢個仲有杯子熊牛排餐廳，係佛山好出名嘅一個餐廳嚟，食西餐嘅。我哋唔會食呢個㗎係嘛？唔會。我哋食壽司咯。啱先我問個女今日星期幾，佢好快答到咯。我話星期2係嘛？星期日嚟㗎。哦，係喎，好似係喎。又嚟到我哋嘅壽司大餐啦！哇，呢個鰻魚飯20蚊啫喎，我諗應該要一個啦。呢個20蚊啫喎，有嘢食㗎喎，多㗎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我要一個呢個鰻魚飯，自己中意食嘅就好啦。我係好中意呢個嘅，不過今日好似貴咗啲。調味章魚同埋佢啲部位唔係好靚咯，12蚊。有好多小卷啦、小卷啦、大卷啦，仲有好多壽司啦。個女又睇緊佢自己中意食嗰啲啦。你今日就可以自己揀一份喜歡食㗎啦。我生冷嘢都係唔好食咁多啦。農曆新年期間咧，嗰啲腸胃負擔都幾重嘅，可能有1嚿半嚿壽司都可以得嘅。嗱，好似呢一個咁啊，呢一組就可以啦。嗱，有2嚿壽司咧，又或者嗱呢個35蚊呢個好啊。同時呢邊仲有好多啊，成個拼盤咁嘅。上次喺香港係啦，嗰度好啊。咁啊，仲有刺身啦，係啊，差唔多係呢種質感。同埋仲有好多唔同嘅刺身咯，40零蚊左右。仲有餃子喎，好喎，幾錢啊？13蚊啫喎，全家福，乜嘢都有喎。好似新開嘅呢個係，個女咧就走咗去攞炸雞翼啦，咁我都過去睇下，同埋我會買啲嘢飲嘅，茶啊各種嗰啲咯。呢度突然間覺得新年應該飲呢個嘅，哇開心啊！呢度仲有好多嘢食嘅，有烤雞啦、雞髀啦、雞翼啦，又或者呢個烤鴨啦，甚至乎鵝肝都有喎，即係豬肝嚟嘅。燒肉啦，一應俱全，
又或者呢個奧爾良燒雞，其實我都中意13蚊嘅，識唔識啊？可以啊。唔好啦，佢啲味好奇怪。你攞咧，我咧就喺度等緊佢嘅餃子，咁已經包好咗㗎啦。咁至於嗰啲米啊、油啊、水果咧，我哋食飽中午飯再去買咯。咁再睇下仲有冇咩要買啦，好唔好啊？可能好多人咧都翻咗去老家吧，我估。咁快咧，我哋又買齊啲嘢食啦。咁咧呢度總共用咗155蚊，就係呢台嘢啦。最搞笑係呢個咯，仲有餃子添，咩口味都有喎，13蚊㗎呢個。因為點解唔 show 俾大家睇？因為佢嗰個驗敏紙有啲問題嘅。總之就應該係呢個吧，我估13蚊幾咁咯，嗬，成年13蚊8嘅，13蚊8，有咁多隻餃子㗎喎。咁佢就現場包嘅，我見到嗰個姐姐，即係仲有我要嘅鰻魚飯啦，呢個又有熟嘅壽司啦，2盒啦，仲有呢個我卒之都係攞咗啦。咁呢個咧就個女嘅，咁同埋仲有2隻雞翼同埋雞髀，呢個就等一等再加熱。食開餐啦，咁試下呢個先啦。可以，好鮮味嘅，呢個好似熟嘅，有少少芥辣嘅味。仲有啲貢菜，料之外咁好食喎。作為一個前菜，佢係可以嘅。咁再嚟咧，呢個真係離譜啊！3大件鰻魚喺度，20蚊啫喎。係啊，3件鰻魚啊！咁我拎起佢唔係睇下有幾震撼，而係食嗰啲飯先，因為我真係好肚餓。日式便當咁噶噃，因為通常今晚嗰啲聚餐咧，佢碟頭係好大嘅。但係咧，因為始終都係好多成個餐廳一齊做咧，佢上菜時間好難把控得到，唔知點鐘有得食，所以而家食定啲先，而家食飽啲先，同埋咧仲有個飯團，呢個你嘅喎，留翻今晚食都得嘛。跟住我試下個鰻魚啊，哇幾厚，幾好啊，性價比超高。仲有件煎蛋添，甜口嘅，咁啲飯係呢種東北肥仔米啊呢種，呢個好滿足，呢度先發現原來咁嘅啫喎，一條，哎呦咁嘅喎，哎呀有一個女好在意，佢俾翻一個咁樣嘅我。我試下餃子啊！呢個係韭菜，唔知咩咩？試下呢個，我好中意韭菜。同埋仲有醋。等我先頭仲猛咁講佢話性價比高添，即係20蚊都係抵嘅，2件鰻魚，又有飯，50啊包到啲餃子係嘛？啲皮又係啊，啲皮又有韌性，真幾好。唔係水霎嘅咩？應該係蒸嘅，冇咩水嘅見到。唔係嘅，水霎都係有咁多水嘅。我咧試下呢個八爪魚，有時去回轉壽司我都好中意食呢個，咁大粒㗎嘛。通常去爭鮮嗰啲就係會食呢個，但係咧上星期我哋去香港嗰個爭鮮，嗰個爭鮮嚟嘅，我而家記得喺某啲細節位咧，確實比呢度仲更細緻咧。譬如話咧，佢嗰啲碟上邊個盒咧，佢有個位置俾你專門放啲芥辣落去嘅。咁呢度咧就食咗咁多年啦，都未有嘅。但係就如果講到食物嘅話咧，性價比咧就香港嗰邊唔低。但係如果講到平價嗰部分咧，就真係呢邊好啲。但係上次咧，我哋喺香港咧，呢個筷子係要收1蚊嘅，1蚊港幣。應該係為咗環保，唔知同最新嘅環保政策係咪有關係？因為而家香港限塑令啊，叫做開始環保政策推出啦，唔知關唔關事啊？剩低呢啲你嘅係嘛？我食唔到咁多隻米嘅。你嘅，你可以食到。現時為止性價比，我覺得呢個最滿意。呢個係幫瑤柱嚟嘅喎。係啊，瑤柱嚟㗎嘛。
幾錢啊？唔知11、12咯，不過抵啊！係15蚊一枱嘢，抵唔抵咧？仲有呢啲都未食，食所以唔晒啊！呢啲留翻晏少少，呢啲我食得到。咁我哋又慢慢食啦，食飽之後咧入去再採購，買下啲米啊油啊，咁啊睇下今年啲物價又如何啦。透露一個小秘密俾大家聽啦，我哋平時咧應該講我今年都懶咗。平時咧我哋喺 Sam's Club 嗰度買嗰啲金沙朱古力，不過嗰啲啊唔係話非買不可嘅，平過呢度20蚊，呢度要150，屋企嗰度係130。入嚟商場呢個位置咧，已經見到嗰啲米啊同埋油咯喎，咁啊無機花5.88，150蚊咯。之後老花應該最靚啦，6公升咧應該係166蚊咯。仲有呢啲大禮包嘅啲花菇啊、香菇啊，一應俱全。至於佢哋咧就喺度揀緊蘋果，咁啊先揀啲蘋果先，買過呢個係嘛？好唔好食啊？但係即係睇上去係大個，睇佢唔好睇，不過好食嘅。係。咁啊呢個啦，係幾錢一盒啊？唔係好貴喎，29蚊一盒啫喎。佢有9粒嘅，蘋果就仲有好多選擇。最貴係呢個10級。樂川富士，但係咁樣咧，以我哋嘅水平咧，我係分唔到邊個係樂川富士啊，或者野蘋果嘅喎。野蘋果上面哦嗰，隻樂川富士係39蚊9，我就係39蚊9係一斤，哇！咁咪賣到日本咁貴，呢係咪呢一隻？係應該唔係嘅。唔係。應該係一盒盒嗰種嘅。個人咧講意頭嘅蘋果咧代表平安啊，咁永旺吉知道呢度呢啲都幾好食嘅，同埋呢幾年啲蘋果都好咗咯。以前嗰啲好多都係雪藏雪好耐啊嗰種嘅，咁而家咧就分化咗嗰啲牌子，多咗啲牌子，咁揀咯揀啲價錢比較好少少適中嘅。呢個上次買過啦，香菲梨呢個叫做16蚊9呢個。你知我仲有香蕉啦，上次我哋去深圳啊冇理由一早買定就嚟大年初二回娘家嘅。但係如果講到平咧，因為喺深圳福田嗰度執平啊。咁仲有好多提子啦，同埋呢個係車厘子嘅。咁都係智利產㗎啦。我早排咧上網睇啊，話原來咧全中國啊有一半嘅車厘子咧係喺南沙港落地嘅，即係落船啦嚇。咁啊賣大灣區吧，我估。今年佢哋吉之島好喎，將呢個送禮嘅呢個區域咧擺埋喺呢度，即係買油啊、米啊同埋水果全部擺埋一齊。咁啊好咯，咁其實咧我哋上Sam's Club 咧都買咗少少嘢㗎啦，咁氹下啲細路仔嗰啲咯，至於呢度咧就俾長輩嘅，成車車厘子，可惜呢個睇唔到，呢個係2J 嘅，啲 J 越多就越靚，5公斤299，早幾日我喺 Sam's Club 買過啦，2J 就係200蚊出頭咯。至於我哋而家咧就買米啦，大包最緊要，唔係買泰國米咩？泰國米食慣泰國米，食唔慣嗰啲㗎，有冇試咯？冇所謂，又唔係呢個係東北米喎，食唔食得慣先？上次係左邊藍色嗰種啊嘛，係啊。哦，咁啊東北米仲，佢係幾啊？10公斤嘅，佢又一樣，10公斤，仲貴啲先啊，差唔多啦。嗰個5公斤係79蚊9啊嘛，咁啊乘2就已經係泰國米貴啲。泰國米唔係呢隻貴啲啊，係咩？85，我試下佢咯。仲有嗱呢邊又係泰國米啦，有呢個泰國商業部質量保證嘅，買2包，一樣1包。米呢啲怕咩多啫嘅？銀紙同米呢兩樣嘢都唔怕多，係嘛？食唔晒，唔會食唔晒嘅，米有得食唔晒嘅，好猶豫啊！尤其係送禮嘅，呢個新米嚟嘅，寫住12月出產，3個月之內。至於咧，我哋啱先揀呢個五常大米係11月嘅，今年嘅咯都係。
今年咧都係。咁但係佢抽真空都可以。種到米咩？係嘛？咁啊係，都有道理嘅。咁啊呢個咯嚇，攞多包泰國米。你之前曾經買過嘅呢個啦，79.9，再嚟呢個深圳米都有噃，應該係深圳產地嘅，同埋仲有柬埔寨嘅米，49.9。咁啊綜合睇上嚟咧，應該都係呢兩包最貴嘅。最貴係呢包。你計錯數啦，5000克呢個10千克，呢個乘2 79.9，你當80乘2係幾錢啦？160。哦，呢個貴啲。係嘛？嚟仲有呢啲串番茄咧，今年多咗好多，30蚊左右，有框噶喎。咁啊，點解我哋中意嚟吉之島咧？就係佢唔會話搞到咧好似 Sam's Club 咁咧好大件好大件，一買要你買1 kg 咁樣樣，10 kg 咁樣樣。咁我哋中意嚟呢度嘅原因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事實上咧價錢咧又真係冇嗰邊咁平嘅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買2.5 kg 嘅車厘子翻屋企食咧，食到食到嘔咁啊！好似至於呢度咧就更受我哋廣東人喜歡、廣州人喜歡嘅，即係咩咧？豆腐你可以一磚一磚買，雞蛋就唔可以一隻一隻啦。但係咧佢都有呢啲細包裝嘅。咩4隻6隻咁樣嘅，我仲有牛肉啊，又係可以一餅一餅買，去 Sam's Club 咧係抵，一買2 kg 1點幾 kg 咁嘅咯。呢啲蠔肉咁啊，20蚊一包咋。好似仲有包紅魚。好似呢度咁啊，可以一條一條魚買，仲係魚添。咁啊，至於我又係講翻 Sam's Club 咧，佢就可能係進口嘅，咁啊好多時候咧未必會有咁樣一條一條活魚賣嘅咯。我老婆終於見到有啲油啦，刀嘜呢度係賣花高油酸花生油，189。436。呢個係166蚊9毫。越大支越好，係嘛？啱。幾時啊？睇下日期。12月28號。12月28。要新嘅，要新日期啲嘅。嗰個係叫1級壓榨啊嘛，6.08。貴10蚊都唔夠，係咪？梗係要支大嘅啦。咁啊呢度就唔係推銷櫃位嚟嘅，就有支呢個咯，有支豉油餸啦，少啲喎今年。仲有金龍魚呢個，金龍魚就多嘢送，但係金龍魚我哋好少買，都係買翻老化多。同埋仲有都係花生油啦。粟米油啊，呢個89蚊9毫，駱駝乜粟米油嚟㗎，但係呢個乜太良靚蝦喎，10千克即係10公斤啦。平時我哋食嗰啲啫嘛。屋企食嗰啲咯，係嘛？佢嘅售價係呢度129蚊9毫，即係130蚊咯。我哋慢慢喺度行下，睇下仲有冇咩買啊？有紅棗。又或者係北海蠔豉，一德路，梗係一德路啦。一德路睇上去好似專業啲嘅，魷魚、香菇都有嘅。呢邊仲勁啊，仲有呢個橄欖油啊，係啊，一支支咁樣，好似咩香水咁嘅喎。頭咧我就係講呢個啦。香港係呢一種。係啦，上次咧我哋就呢一種喺香港買咗，就親戚朋友送嘅。呢一種。香港好似賣100蚊。呢個係24啦。99蚊香港。咁咧，我上山姆會員店即 Sam's Club 睇咧，係42粒裝123蚊。呢度係32粒裝155蚊。咁所以點解嗰啲人啊要逼爆去 Sam's Club 買係有原因嘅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非常難。係啊，我唔講嗰啲，我淨係講呢個最標準裝。最大喎，好似我啱先都買咗一份俾嗰啲小朋友，我係8粒裝嚟㗎，買咗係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呢個58蚊9毫，唔係，係嘛？三冇平啲。8粒裝啊，呢度係3粒裝嚟嘅啫。
你買2盒都已經50蚊啦，我58蚊有8粒。問題係咧，佢要一次過買8粒，呢度咧就可以逐粒逐粒買，就係咁啦。仲有好多朱古力買麥維他，呢個係好食嘅，呢個又有啦，搞到今日好似係比價咁啊，唔係啊 ，Sam's Club 係要買好多先有嘅，呢個爭10蚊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啲戰利品嚟，喂幾重，放唔到啊！嚟又有油啦、米啦，同埋喺香港買嘅一啲手信啊，俾啲表妹仔啦，仲有唔知點解都有包奶啊嚇！咁同埋咧嗱，書包下邊又紮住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喺一德路買嗰啲啦，總之就係仲有蘋果啊！同埋仲有今朝喺 Sam's Club 買嘅呢個係呢個係60蚊咋，抵買啊！咁咧成架車，可能我架車好細嘅嚇，已經裝到咁樣樣啦，仲要坐人出發啦！呢啲酒吧嗰啲，我記得有一次經過又得又多條筋，好仔啊！終於係等到5點啦，咁咧就開始到晚飯時間。之前咧就有講過話今晚可能會分2輪，但係後來咧就收到最新嘅通知啦，得1輪，咁就唔使咁快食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可能要好早過嚟食嘢嘅。我又有盤菜食嘅喎，最平598啫喎，豉油雞、白切雞、發財豬手、羊涼魚，最貴就1388，又有鮑魚又剩咁啦。嗱，呢啲咪6人啊，大概啊，上次我哋喺咩嗰度睇嗰啲咯。不過佢呢啲有冬菇有蝦，嗰啲啊淨係啊鮑魚、瑤柱、蠔、花膠冇啦。至於我哋面前呢度咧，就係芳村滘口岸站嘅海寶灣海鮮市場啦。咁啊，先頭過嚟之前咧，老婆就講過，因為咧考慮到今日可能真係好多人已經冇留喺廣州㗎啦，咁所以應該係會比較冷清。咁佢估咧應該都好準確。先頭我哋經過黃岐嘅時候，即係喺金沙洲過嚟呢度咧，係要經過黃岐嘅，見到好多鋪頭關曬門，條路咧我都未試過喺黃岐揸車揸得咁舒服嘅。咁啊，周圍行下，過年都係咁㗎啦。Hello， 做到親戚啦，係咪？啲親戚啊，咁啊同埋啲老友啊，咁啊今晚過嚟食飯咯，仲有人買花添喎，過年冇開市啦。你哋食奶粉嘅啫。食奶粉因為仲有，其實簡單睇下價格啦。今晚嘅海鮮咧就已經係賣好晒㗎啦，睇下啫，係賣好晒㗎啦，係啊買齊㗎啦。哦，都好齊喎啲種類，不過過年肯定貴，我哋唔買唔問價啦嚇。哇！啲9節蝦幾錢啊？嗱呢啲，咁我老婆睇過啦，佢話今年嘅價格又比想像中好喎。舊年貴可能真係大家100幾蚊，可能舊年因為啱疫情結束吧嚇。今年就好多人離開廣州遊玩，梗係舊年咧雖然疫情結束，但係咧好多人都仲係留翻喺本地嘅。附咧仲有香港車上到嚟食海鮮添喎，幾好㗎。有生蠔、肥蠔，12蚊一隻。都唔平啦呢款平時好似賣10蚊，唔知啊。咁啊當然有平亦都有貴啦，6蚊。
9蚊， 9蚊啊6蚊啦，現開啊，你開得，我幫你開。啊，清蒸唔使開，蒜蓉蒸先開，係啦。蒜蓉蒸就開，清蒸唔使開。幾多錢都有，1蚊到14蚊有。呢度咧見到啊，仲有好多選擇嘅，由1蚊到12蚊都有嘅，即係要開咗。唔係，你如果想抵食嘅咧，就開咗起肉出嚟，起肉，現場起，係啦，咁按斤計，按即計㗎。係啊，大殼對斷隻雞5蚊定幾錢㗎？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呢度咧，食如果生蠔嗰啲咧，好似面前呢啲開嘅咧，咁你買貴啲冇所謂啫嘛，但係咧你就開埋佢，係啊，幾開心啊，幾開心！12蚊大肥蠔，台山生蠔，咁仲有好多啊，湛江啊、珠海啊都有啊，台山生蠔。點樣？咁啊種類都多㗎，大家再睇下呢度啊，有個蝦又有魚各種啊，隔離呢度仲有三文魚嘅，中意食刺身嘅咁啊都可以啊，好多部位都有嘅。你如果刺身都要收㗎喎，刺身都要收加工費，加工費，係嘛？豉油你咯，係。成台刺身咁樣，佢咪唔使賺你錢，賺茶位咩？大家以後如果翻嚟咧食海鮮就識得揀啦。咁有觀眾可能話：誒黃沙都得啫，咁啊唔係黃沙唔好啊嚇，不過選擇冇壞嘅。呢度又多個餐廳喎，呢度對面又繼續係賣海鮮，咁啊大概價格咧總體上都係比舊年相宜咗嘅價錢嚇。但係咧就冇以往平時譬如話中秋節啊過到嚟咁火爆咯現場。但係咧今日嚟得食嘅咧大多數都係家庭客，即係去嚟探下外父啊，即係嗰啲咧。咁啊過嚟呢度食個晚飯，一家幾口，成個家族咁咪幾開心嘅。就唔同啊！如果平時星期六日週末咁樣咧嚟到呢度，大多數都係食家咯，係啊，本地嘅食客咁咯，都好多外地人，我都講嘅，係啊，條街係啊，酒樓嗰啲都係本地嘅。即係譬如話有啲生意人啊，咁佢冇理由而家仲留喺度，梗係翻佢老家去探親噶嘛，係咪？咁啊留低喺度本地人我都唔怕講啦，好多都係做工嘅，又或者服務業咯。大閘蟹食添喎，真難得，17蚊一隻係咪？差唔多行到路尾咧，就有呢間啦，賣蟹嘅專門啊。咁有時候會買小龍蝦啊各種咯，咁啊主要係賣蟹。過年咧就少啲食蟹啦嚇，但係唔係冇嘅噃。而家仲有大閘蟹嘅喎，係一袋袋嘅。幾錢隻㗎？5蚊啊？冇5蚊啊，10蚊啊，10蚊起步。啱嘅，過年冇呢啲㗎。呢邊都仲有蠔啊，主要係貝類嗰啲啦嚇，生蠔啊，帶子啊，各種。羅氏蝦幾錢話？65。細呢？我呢種啊？哦，都大啊，都大啊。一係中，一係大。大嘅幾錢咧？大嘅68。好似蝦都貴。過年咧，海鮮又貴又貴又要食。今晚咧，我哋就喺呢度食晚飯啦。咁有好幾次咧，老婆嘅屋企人聚餐咧，都係呢度嘅。因為佢哋家族好大啦，前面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小部分啦。咁啊有部分咧已經嚟咗㗎啦。咁咧當然啦，冇可能成個廳都係我哋嘅。咁有好多其他客人。咁啊我哋應該係包咗6席嘅，就坐喺呢度。咁啊至於人樣咧，我就唔剔啦嚇。等陣到有嘢食，先至同大家嚟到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6點啦。咁咧已經上咗第一道菜啦，就係呢個白切雞，好熟悉啊！
既然嚟到我都試下啦，係咪？我夾件我最中意嘅雞胸部位啊！咁嗱，講清楚先，因為呢度咧係屬於南海嘅。我之前咧喺影片咧同大家講過咧，南海呢度啲嘢食咧係大件啊，好大件嘅份量。好多咁啊，當然白切雞咧睇見唔到話有幾大件嘅嚇，就係咁啦。咁話説早幾日咧，咁啊有我哋播放咗呢個關於年夜飯嘅影片，咁啊有觀眾喺後台留言，佢可能呢位觀眾離開廣州、離開國內時間有點耐啊。佢話佢用英文寫嘅，佢話你哋點解唔一上菜就我夾咗最靚嗰嚿，唔係先俾長輩先嘅咩？嗱，我同大家科普一下呢個而家國內情況啊。首先咧，呢種做法咧係好封建嘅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唔係，你應該係咁樣睇。首先咧，老人家會唔會係應該先老人家夾咗嗰嚿，我哋先咁夾咧？如果老人家唔想食嗰嚿，咁點買咧？佢夾到一碗都係啊。第二，上菜依家係好快嘅。可能佢揼一聲成枱嘢佢上齊㗎啦。個老人家夾咗嗰嚿，佢其實可能唔係好想食嗰個。咁佢唔夾你唔夾得㗎喎。第二咁咧，再嚟咧就係我中意食雞胸，譬如話老人家唔中意食雞胸，我認為好食嗰嚿，老人家唔中意，唔認為唔好食㗎喎。邊有咁樣樣㗎？呢啲咧係我阿爸上一代咧就可能會咁做啦。我哋就唔會啦。而家唔需要咁樣樣嘅，因為已經係好開明㗎啦，好唔好？與此同時有個羹啊到咗啦，咁啊因為我費事去撈佢啦，呢個應該係撈啊，撈。哦，睇先有啲韭黃喺上邊，有肉絲，有浮皮，咁我就負責筆啦。哦，幾好喎！又有冬菇絲，又有肉絲，我見到。咁啊，同埋好香嘅韭黃咯，我聞到。咁啊，大圍餐都係咁噶啦嚇。嗱，我唔客氣啦，先試下呢件雞先。嗱，今次我啊叻啦，夾咗件最靚部位嘅。係啊，呢件好啊。啲油好香啊！落嚟咧就到個女最中意呢款啦嚇，必須要食嘅就係呢個果汁豬扒喎。我唔係豬扒，係咕嚕骨嚇，講錯。咁啊菠蘿咕嚕骨，件雞好食喎，皮脆肉滑喎，啲油好香啊，係啊，好香，油最好就係啲薑葱裏邊嗰啲油香味。嗱，上菜又真係快啊！又上咗兩個蔬菜，一個係冬菇爬生菜，寓意生財好事啊嘛。咁啊隔離呢度咧就蠔豉，係啦，發菜，咁啊發菜寓意發財咯，好似頭髮絲咁嘅。接落嚟試下個羹咧，咁樣嘅，再細睇下。但凡食圍餐啦，我哋通常會叫圍餐咧，都係會有呢個嘅。我到蝦啦，115，哇！我啱先問㗎，95啫喎。可以啊，但係咧唔算話好熱嗰種咯。咁啊，圍餐都係咁嘅喎，同埋唔會話好結好濃，味道都幾新鮮。如果咧再落幾粒粟米咧，咁就完美啦。嚟咧梗係會有蝦，燒蝦幾錢㗎嘛？105啊！115蚊一斤嘅9節蝦，幾大隻？因為過年咧，梗係要有意燒蝦先好㗎嘛，紅當當嚇，老笑蝦，不過就係自己買嚟加工嘅。嗱，咁啊佢係酌情收翻啲加工費，唔知收唔收咧？應該收，冇理由唔收㗎。咁過年貴都好正常㗎，新鮮啦。貴可以冇問題，咁啊過年時價都係咁㗎啦。但係新鮮就一定要嘅。大蝦就係咁啦，哇！大家睇見啦嚇，可以咁樣搣得開就知道好新鮮嘅。通常9節蝦咧啲肉咧就多啲，但係咧就硬啲。呢日嚟食個龍蝦，今日嚟試下9節蝦，哇！新鮮，加少少嗰個豉油，幾好味。哇！好多菜式啊！一瞬間就上咗嚟啦！不過過年啊，梗係要有丁㗎啦。咁嗱，咁嘅咧，如果自己
阿爸阿媽食飯咧，咪冇人成日寓意添丁啊嘛，講玩笑咩？但係如果家族聚餐咧，添丁咧就好意頭。過年啊，一定要講下添丁。然之後咧，再嚟仲有咁啱嚟到夾件菠蘿，夾個酸甜骨。我食啲團餐都係咁嘅，面前嚟到乜嘢又夾件乜嘢，全部擺埋一碗佢啊咁樣，好似食盤菜咁。我好中意食佢哋呢度嗰啲酸甜骨㗎，佢唔會裏邊用一嚿好肥嘅豬肉，然之後咧包住佢，咁咧炸得係好脆嘅，我好中意食佢哋呢度嘅。有時候咧，如果食團餐即係呢啲家族團聚嘅餐咧，太飽啦，咁啊有啲味菜咧食件菠蘿咁啊可以助下消化。至於個丁咧，通常裏邊會有馬蹄啦、芹菜啦、腰果呢幾樣嘢嘅，咁咪有蔬菜咁樣，18蚊一隻，但係可以一開二嘅，咁係，咁即是話咁樣我一攞起，淨係講未計交通費啊！9蚊雞，8蚊下一隻。再俾個特寫大家睇下，嗱有啲粉絲，呢度有膏嘅，蒜蓉嗰就唔係嗰種好濕嘅，係乾少少嘅。上菜真快啊！依家咧已經要拼碟啦，即係將嗰啲兩樣味道差唔多乾身咗菜咧擺埋一齊咁樣咯。試下蒜蓉先，蒜蓉整得好。啲咁多苦，但係都係香嘅，因為蒜蓉係食佢嘅香味噶嘛嚇。咁嘅價錢，大家覺得如何咧？過年價，大家要記住，可以啊。炒鹽個蒜蓉就鹹咗啲咁多啦嚇，食到呢一度，咁啊再嚟，因為係自己買嘅，不可能話組裝呢一樣嘢啊，所以大家見到啊，要慢慢剷起呢個柱啊，背柱佢咯。好鮮，好嫩，冇錯，就呢個有膏。呢個老婆咧喺度挖緊個盤龍鱔啦，我幫佢撳住啦。即係鰻魚啦。係咩？白鱔定爽鱔啊？咁啊，梗係你唔通海鱔嘅？我話要爽鱔嘅，咁又唔係。係啊，唔知係咪爽鱔？爽鱔貴好多嘅係嘛？嗱，老婆試過話係爽鱔係嘛？試下先，一定要點滿呢啲豉汁，點滿佢。嗱，兩塊爽唔爽？爽鱔咪好咯。哇，仲有魚添，似你嗰日嗰條喎，係嘛？斑都未知。係啊，我哋唔識嘅。咁啊，圍到幾錢條啊？好靚，蒸得好唔好？蒸最緊要蒸到啊，魚靚又要蒸得靚先得噶噃。呢度咧近海鮮市場。係，佢啲魚係蒸得唔會太差嘅。所以呢度咧食海鮮就比較抵。呢啲買嚟㗎。冇錯，試下先。幾錢斤啊啲斑？68。68蚊。哦。68蚊。係喎。哦。斑又68。到嚟試下個魚啊！老婆就話好好蒸得，係嘛？試下咧。係整得幾好嘅，魚幾好。蒸嗰部分咧就唔算話我近嚟食過最好啊，但係就絕對唔係話蒸得唔好嘅，即係你話好好唔係嗱，唔好一定唔係咁樣。落嚟咧都係要試下燒鵝嘅，咁今日嘅燒鵝咧就好似真係肥咗啲咯。但係咧，我啱先見過，即係我唔係我講我哋呢只啊，我講人哋嗰隻，見到阿師傅有斬嘅，咁係新鮮嘅嚇，但係後邊呢度就肥咗少少咯。哇！過年啊，真係飲咧就係暴飲暴食的好日子，今日都唔例外嘅。尤其咧從初二開始，因為初一咧都仲可能自己同阿爸阿媽食啊，同老婆食啊，咁啊自己決定食咩。初二開始去見親朋戚友啦。通常點餐咧都係會點多啲㗎嘛，係咪先？嗰個好似係食細嘅，唔係㗎，嗰個又幾好食喎！燒鵝雖然肥啲，咁啊唔使食咁多，唔食咁多咪多。佢嘅皮呢度咧好脆，有一種好特殊嘅果木味。唯一嘅小遺憾就係
肥咗少少。哇！啲嘢多到食唔晒，每一樣咧都係夾少少。就正如好似啱開席嘅時候我所講，如果咧你要等老人家起晒喎，好難㗎。走咗去，真係誇張啦！大家睇下份量。影片啱啱開始食雞嗰陣，我咪同大家講過話，翻到嗰日你呢邊咧食嘢咧份量係好誇張咁樣，魚梗係唔誇張啦。嗱，你睇呢個，其實呢個整得好食㗎，嗱，淨係食咗啲，全部都係中排。中排啊，又或者夾件菠蘿啫，佢哋睇幾多肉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又係呢個丁，挖咗少少嘅。蝦我估呢度起碼1斤，先後成碟滿嘅，又係咁樣樣。咁個盤龍鱔今晚蒸得好食，因為佢嗰個豉汁啊處理得好好㗎嘛，鱔都好靚，但係咧都係食得咁多，因為太多好嘢食啦。燒鵝啊，先頭講過唔講啦。不單如此喎，連嗰個轉唔到過去咁遠啦，連嗰個點心都係有2款嘅。嘅時候我都伸長啲夾條菜食啊，因為我見呢啲菜好似幾靚咁喎。咁啊，然之後夾少少，唔好咁多醬汁嘅。呢啲蒸包咧都係冇啦，其實好好食嘅呢個煎餅，好好食㗎。美食實在太多啦。個女咧就試過話嗰個鑊仔煎包生煎包好食，咁我先食幾條菜。唞一唞先嚇，先頭咧就講呢個啊，咁啊夾翼啫，呢個啦食完個包都飽啦。成個包飽㗎啦，係啊。呢個底下仲有豬脷喎，煎過。佢係有一種奶香味啊，喺嗰個油裏邊嘅啊，咁啊裏邊又係好正常一個沙包嚟嘅啫，冇乜特別。但係煎過咧，咁樣煎過咧，嗰個鑊仔上咧，又別有一番風味嘅。係啊，生個包嚟啫嘛，冇乜特殊嘅咧。就係我哋今晚使嘅錢啊，12860除以8，咁啊總之係除完咧就係呢個數咯，1600蚊啊，我哋當1600啦嚇，8圍台。Hello， 我哋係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係每張台啊，講緊嘅係1600蚊出頭，咁啊性價比超高，因為咧份量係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咁啊當然味道都係好好嘅嚇。近年都係大時大節咧都係喺度食嘅。海鮮方面咧，因為農曆新年期間始終都係肯定係貴少少㗎啦，都係好正常嘅。但係又好似冇舊年咁離譜喎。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咁啊，如果非節假日大時大節翻嚟食咧，咁性價比就會更高。而且咧，通常我哋要點樣判別呢啲餐廳好與唔好咧？其實最主要咧就係睇佢其他嘅菜式。咁點解呢個韓居咧，其他嘅菜式咧都係好好，而且服務又周到，坐得又舒服啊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下集見。share 呢條影片俾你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有好多人買海鮮㗎噃。